Hello，大家早晨，歡迎嚟到今日嘅創業學堂。今日咧，我會為大家分享嘅題目咧就係開學無壓力，work hard, play hard。係啦，我相信咧，在座咧，可能今日嚟得睇我呢一個 video 嘅話，可能你都係父母啦，或者你都係主要嘅照顧者啦。大家開學嘅感覺如何啊？好大壓力啊！我聽到好多家長都話，哇，開咗學呢個幾月已經係好辛苦啦，好大壓力啦。小朋友有壓力，個家長都好大壓力咁樣啦。咁咧，我都希望透過住今日嘅課堂咧，可以俾到多啲點子大家啦，可以點樣樣去做，去面對呢一個嘅壓力嘅。好，咁首先咧，開始之前咧，我都介紹下自己先啦。咁咧，啲學生就叫我做 Miss Mandy 嘅。咁我係一個註冊嘅兒童遊戲同埋沙療治療師啦。咁咧，我主要嘅工作就係入學校嗰度去做一啲家長嘅講座啊，或者去同 SEN 嘅小朋友去做一啲workshop 啦，去令到佢哋可以抒發到情緒啦。同埋我都會去同社工啦，去即係有好多了解更加小朋友喺玩嘅時候可以觀察到啲咩嘢嘅。咁呢度就有我嘅 Facebook page 啦，同你 play 啦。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啦，佢都可以咧 scan 個 QR code 咧，咁就裡面有一啲教養上嘅一啲 tips 俾大家啦，或者我經歷過啲咩 case 咧，我都會喺上面嗰度同大家分享嘅。咁有興趣咧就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啦。咁咧，因為我好相信咧，遊戲咧係好重要、好重要嘅，所以我今日嘅題目就係咧，雖然勤力好重要 （work hard），但 play hard 都好重要嘅。喺我嘅工作室裏面咧，play 咧就小朋友係玩得好開心嘅，開心到唔捨得走嘅。而我係好相信就係咧，遊戲就係打開小朋友佢哋嘅心靈嘅窗口。佢要打開，佢俾你進入先可以了解得到，其實佢諗緊啲咩咧？佢想要啲咩嘢咧？佢同你點樣建立關係咧？等等，其實有啲咩心靈上困擾住佢咧？等等，其實睇到好多嘢嘅。咁但係啦，其實喺個華人嘅社會之下咧，好多時都話要勤力啊，要 work hard 啊，係咪啊？即係高度關注嘅，日日咧，我相信每個家庭嘅阿爸阿媽都喺度講緊嘅，但係好少講話，喂，玩你都玩得放啲啊，玩盡啲啊。其實比較少家長會咁樣講嘅，甚至係忽視添，唔好講咁多玩啊，因為勤有功，戲無益，係咪啊？我哋好多時就係我哋細個，可能我哋嘅父母都可能用呢句説話，就係話總之勤力啦，你勤力咧就有回報噶啦，玩得多唔好噶咁樣。咁其實玩係咪真係唔好咧？啊，我想家長大家諗諗喎，係咪咧？嗱，即係喺我自己嘅理解之下咧，佢嗰句説話勤有功，戲無益，冇錯嘅，係啱嘅。因為如果當你玩到咧，你已經唔再盡你一個學生嘅責任啦，玩到已經完全影響晒你成個生活啦，呢一啲係唔好嘅，所以戲係冇益嘅。但係如果你能夠平衡得到玩同埋勤力嘅話，其實係達至到一個好好嘅 balance 嘅話，其實係增加咗你嘅學習動機添㗎。因為你一定要係當中你係覺得享受到有趣好玩，你先至會繼續去做落去咯，係咪？咁所以其實透過住努力去玩啦，玩嘅過程裏面咧，其實係可以探索到自己其實中意啲咩，唔中意啲乜嘢啦。透過住玩嘅時候，可以解決有問題，提升到呢個解難嘅能力啦，建立到自信啦，亦都可以創造到快樂啦，亦都提升到個心理健康嘅喎。最緊要咧有一樣嘢就係咧，遊戲係可以提供到一個情緒出口。因為今日我哋唔能夠去控制到學校今日俾幾多樣功課，我控制唔到學校嘅深淺程度，或者我嘅小朋友識唔識做今日嘅功課，或者嚟緊佢考試做得好唔好，呢啲唔係我哋嘅控制範圍內。但係如果佢能夠將一啲可能佢學校有一啲嘅負面情緒，繼而揾到一個途徑去能夠幫助到去抒發得到嘅話，唔緊要啊。變咗個心態，變咗個心情去應對住呢啲壓力嘅話咧，出嚟嘅結果係爭好遠嘅。咁所以今日都希望咧同大家咧去探討多啲呢一方面嘅。而今日我會講啲咩咧？就講下其實情緒健康係啲咩嚟啦。平時我做緊嘅沙遊喺個沙盤上面，其實同啲小朋友做啲咩嘢嘅咧？同埋有一啲實用嘅技巧係會教大家嘅。咁都有啲 tips 俾大家啦。咁我希望大家今日咧可以收穫滿滿啦。翻到屋企嘅時候咧都可以用下一啲呢一度提供嘅 tips 啦。如果用得好嘅話咧，都可以同我分享嘅喎。就算用得唔好嘅話咧，他日喺 office 度見到我嘅話咧，都可以大家交流一下嘅。好。
咁咧了解一下，其實今日我哋小學生佢哋未必一定小學生啦，或者中學生，其實佢哋面對緊啲咩問題咧？其實真係壓力真係好大嘅，佢哋嘅學業上，其實正正就係呢幾日啦，有個11歲嘅男仔都輕生咗啦，即係有陣時我哋都會睇新聞上面睇到呢一啲咁樣嘅報導，其實都真係好慘嘅，係啦，因為就學業嘅壓力方面，佢未能夠未識得 handle 得到，而繼而就去自尋短見咁樣樣，同埋亦都係佢除咗學校之外啦，其實社交焦慮啦，點樣同同學仔相處啊，或者有好多時一啲嘢令到佢情緒波動啊，例如佢已經好大壓力翻到屋企啦，好驚啦，好焦慮，好不安啦，可能翻到屋企，可能爸爸媽媽又不自覺地可能又俾咗少少壓力佢嘅時候，佢會覺得哇，我真係壓力爆煲啦，我諗唔到尋求一個點樣解決嘅辦法啦。咁就可能諗歪咗一邊，就成為咗一個新聞啦，係咪？咁所以其實係真係我哋呢一個係不容忽視嘅，我哋一定要去知道其實小朋友佢哋而家處於咩嘅狀況。而你諗下喎，當佢要去到諗到去輕生嘅時候，其實唔係一朝一夕嘅，一定係長年累月嘅。但係呢段時間其實真係一啲因為一啲都睇唔出小朋友有分別，定係其實我哋家長未能夠咁仔細嘅觀察，而自己家長唔知道咧？大家可以諗諗呢一樣嘢。咁情緒健康啦，其實點樣叫做情緒健康咧？我哋要擁抱晒所有正面同埋反面嘅情緒嘅，係啦。佢喊嘅時候就唔好喊啦，佢焦慮嘅時候你唔好焦慮啦。其實講呢句說話係冇乜用嘅，分分鐘佢係喊得更加犀利，或者更加焦慮、更加大壓力等等嘅，係啦。咁其實咧，我哋要了解到情緒健康咧，佢係心理健康嘅其中一種嚟嘅。情緒係心理健康嘅其中一種，而個情緒健康咧係講緊咧係唔係話我淨係得開心咁樣樣，係啦，咁就好奇怪噶啦。因為情緒唔應該淨係單一噶嘛，或者淨係得正面噶嘛。只不過係當我哋有負面，我哋會喊，我哋會嬲等等嘅時候，我哋覺唔覺察得到咧？我哋能唔能夠去點樣去抒發咗呢個感受？點樣表達出嚟，令到別人明白，再自己自我嘅調節，呢一樣先係叫做情緒健康咯。例如小朋友識唔識得講自己嘅感覺心情咧？其實小朋友真係比較少嘅，而家長都比較少同佢講嘅。係啦，好多時都係對事情噶嘛，係啊，講件事做咗功課未做，咁快啲做咁樣等等。其實好少講話我中間有啲咩心情喺裡面嘅，係我嘅情緒係點嘅，好敏感啊，我真係唔識啊，我希望有人可以幫得到我，教我一個方法去做啊，令到我唔會咁敏感我自己啊，令我覺得自己咁冇用啊，咁樣等等。其實好少咁樣去講嘅，係啦。咁同埋就我哋要教小朋友點樣去講自己嘅感受啦，因為佢講出嚟，我哋先至知道，哦，原來佢經歷緊呢樣嘢啊。哦，我哋個父母會更加明白咯。所以情緒健康係心理健康嘅心靈溫度計，係啦。情緒唔穩定嘅話咧，心理嗰個功能都會有影響嘅。而我咧平時做嘅遊戲啦、沙遊嘅治療咧，就提供咗一個好安全、冇批判嘅空間之下啦。咁小朋友可以喺裡面咧盡情咁樣探索，好自由嘅。自己想做乜就做乜，玩啲咩就玩啲咩嘢，從而係建立到佢嘅自我認識同埋個安全感咯。係啊，咁因為小朋友喺度玩嘅時候咧，其實經歷緊一個嘅情緒嘅歷程啦，係啦，咁亦都係當中啦。譬如佢砌咗一個好靚嘅沙盤嘅世界嘅時候，佢會感覺到好大嘅成就啦，亦都可以幫助到佢嘅滿足感嘅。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我覺得好好嘅一個渠道，去令到小朋友去可以係唔講説話嘅時候，都能夠表達到一啲自己嘅想法同埋感受出嚟咯。係啦，呢度有一個 case 啦，都係最近我自己遇得到嘅，就一個15歲嘅男仔啦。佢其實係好大個啦，15歲嘅男仔。咁佢係因為學校嘅壓力咧，而令到佢唔想返學嘅，咁成日都缺課嘅。咁就算佢返嚟嘅話咧，佢都係會好沉默啦，唔講嘢啦，佢得情緒，佢都成績差嘅。咁透過住呢個咁樣嘅沙盤啦，就係一個盤裏面好多沙啦，亦都有啲小模型啦，俾佢砌一個內心嘅世界咯。大家可以感受一下，你見到佢砌呢一紮嘢出嚟，可能喺你眼中覺得好似九唔搭八嘅，都唔知想砌乜咁樣樣嘅，係啦。咁我會睇啲咩嘢咧？首先開始砌之前咧，我同佢玩啲小遊戲先嘅。我話佢揀一個最中意嘅小模型，佢就揀咗個嗰啲撳嗰啲嗰啲撳掣嗰啲咁樣啦，咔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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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啦。佢話咧。
好減壓啊，不斷咁喺度撳啊，即係表示其實佢係一個處於好大壓力、好焦慮嘅男仔啦，所以佢要搵啲嘢嚟撳啦。跟住咧，我又嗌佢揀一個佢最唔中意嘅小模型啦。咁佢揀一個打火機，佢就話諗起爸爸，因為咧爸爸食煙啦、飲酒啦，誒、唔想佢喺屋企，係啦。咁其實之後同社工傾翻啦，咁佢爸爸係有呢一啲咁樣嘅行為嘅，亦都會打佢啊，或者係用講一啲好難聽嘅説話對仔仔咁樣講嘅，所以其實佢個內心係真係正如佢呢個作品咯，荒涼的沙漠，好空虛嘅。你見到其實冇乜啲乜嘢嘅種類啦，顏色唔多啦，即係你七彩繽紛嗰啲俾人開心嘅感覺噶嘛？呢度係俾人哋嘅感覺好荒涼嘅。同埋佢係好多時喺度咧，好靜咁自己摸啲沙咁樣啦。其實喺度尋求緊一個平靜啊、平安啊。跟住之後，你叫啲嘢又係收埋噶啦。其實佢都未能夠好打開自己個心啦，等等啦。咁所以其實係佢咦，但係又好喎、佢又有個十字架同埋有個天使噶喎。佢話呢度係俾個力量佢噶喎。咁所以其實係佢話有個天使去祈禱咯，咁樣樣係啦。咁雖然好似看似又係啊，好似濕濕碎碎咁樣樣。但其實都 overall，你會感受到一個小朋友15歲，佢可能難以啟齒一啲佢嘅感覺，但係佢透過住玩呢一個嘅沙盤就可以表現到出嚟啦。咁所以咧，下一步我哋做啲咩嘢咧？其實真係我哋去同佢嘅家長講啦，要去幫仔仔去揾一啲解壓嘅方式啦。可能係探討下佢會唔會中意打波啊？可能做運動啦，可能佢會唔會有其他嘅興趣班會中意去做啦？又或者去湊助住社工同佢傾偈，而揾出佢一啲佢嘅興趣所在咯，同埋即係揾社工同埋專業人士嘅協助嘅。係啦，咁你睇完一個咁嘅例子啦，可能你就會問啦，我又唔係遊戲治療師，又唔係社工，咁我點樣可以知道我自己嘅小朋友嘅情緒同埋心理健唔健康咧？嗱，呢句說話最重要就係咧，你知唔知道先？係啦，你未必有個解決方法住，但係你起碼你要知道先，係咪啊？咁點樣可以知道咧？嗱，呢度咧就有一幅圖，大家可以了解一下。呢度係會有4個字嘅，唔知大家估唔估得到？係啦，邊4個字咧？咁我開估咯喎，好似中醫師咁樣，我哋要望、聞、問、切。好，望咩咧？咁除咗望下佢個樣之外啦，你要望佢嘅變化。而你望咧，除咗望佢嘅五官之外咧，你要留意埋佢嘅情緒嘅變化、佢嘅身體、佢嘅行為同埋社交嘅層面。咁而家我就講多少少，其實真係望啲咩嘢咧？OK。你望佢嘅情緒啦，你會見到佢咧黑晒塊面啊，或者好緊張啊，揸晒拳頭啊，或者個樣已經好想喊啊，好委屈啊，等等咧。其實呢啲你要留意嘅，因為平時嘅佢可能唔係日日係咁樣噶嘛。咁你咪知道，咦，今日一定遇到一啲事情噶啦。你起碼知道咗先，咦，肯定有啲嘢嘅，係啦。可能你話佢，你咪想喊啊，你喊咗出嚟先啦，咁樣俾佢發泄咗先咯。係啦，又或者一啲可能係好多嘢講嘅小朋友，我都遇過嘅，係真係把口係唔停嘅。但係咧，突然間翻落嚟，可能講嘢又唔講，機又唔打，其實你會好知道，咦，係咪有啲嘢發生咗咧？起碼知道咗，我要有啲嘢留意先。身體嘅問題啦，即係例如佢個身體上，例如佢會唔會病多咗啦？瞓覺時候會失眠啦，食唔到嘢啦，冇晒胃口啦，頭痛啦，成日同你講，我頭痛啊，背脊痛啊，手痛啊，等等。咁呢啲你要留意嘅，唔係佢未必係佢就係想偷懶唔做功課嘅，係啦。起碼我哋要相信佢啊，會唔會又有啲嘢令到佢唔舒服咧？因為有陣時心病嘅嘢咧，真係好難講俾你聽嘅，係啦。咁但係佢就會係就會反映咗喺佢個身體上邊咯。咁行為方面啦，佢本身係好獨立嘅，佢可以自己刷牙、自己沖涼嘅。突然間唔想咩都要你幫佢做，你幫佢要換衫，你要幫佢刷牙，咁你會知道，咦，佢會唔會有啲特別事情發生咗咧？係啦，或者佢本身係好聽話嘅，跟住突然間佢開始咩都 no 啦，咩都係唔聽話等等，即係大人眼中嘅唔聽話啦。其實佢會唔會遇到啲咩情況咧？等等啦，同埋就係社交方面啦，係啦，佢會唔會係返學校嘅時候好驚識唔到朋友仔咧？係咪好驚人哋點樣諗佢咧？尤其是大個啲小朋友咧，佢哋會特別去在意自己朋輩俾佢嘅一啲 comment 噶嘛，比較噶嘛，或者佢對老師會唔會又產生啲恐懼咧？好驚老師鬧佢啊，唔中意佢啊，等等。咁所以大家家長要望咗先，
唔係嗌大家即時解決問題，記住千祈唔好即嗱嗱，你唔應該係咁噶，你應該咁，即刻就俾一個答案佢咁樣，唔係，我只求望下先，你睇到，但係唔係要即刻要解決嘅，望咗先，因為你望完之後咧，仲要聽啲咩嘢啊？積極嘅聆聽，但係記住咧，一路聽嘅時候咧，唔好聽兩個字就，唉，都話你噶啦，唔應該咁做咧，又做錯啦，係啦，唔需要馬上回應嘅，聽咗先，哪怕佢講嗰啲嘢，你會覺得係，哇，好錯啊，唔應該咁諗噶，咁諗係唔啱嘅，哪怕你個心裏面係咁樣講，但係你都話 OK，聽咗先，唔使馬上回應嘅，唔使俾建議住佢，係啦，唔好俾建議佢住，總之你就係做緊多嘢，就係認真聆聽。因為咧，希望你聽到背後咧，其實佢有啲咩需求啊？佢係想要多啲你嘅安全感，佢想要多啲你嘅關注，佢想要你支持佢嘅論點，定係乜嘢嘢咧？其實你要聽得出佢背後嘅，所以你要積極嘅聆聽。同埋喺度講嘅時候，佢好激動啊，佢係好心灰意冷、嘆晒氣咁樣講啊，定係根本直情話我唔想講，我唔想同你講。係嘛？咁你要聽得出咯，係啦。又或者佢可能有啲小朋友，可能佢會以喊嘅形式嘅，佢喊幾耐咧？喊一路喊嘅時候講唔講嘢嘅咧？你要聽咯，係啦。咁所以咧記住咧，家長聽嘅時候咧，你就唔好講嘢啦。你聽緊嘅時候，你就留意去聽，同埋咧留意小朋友嗰啲面部嘅表情啊，佢隻手佢隻眼望緊啲咩嘢啊，佢隻手做緊啲咩嘢啊，呢啲都係你去觀察住佢成個人嘅。同埋聽佢講啲咩說話。頭先就望問啦，問就係用把口去問啦。呢個咧，我希望大家家長咧要係好小心、好小心咁樣咧，用你把口咧去問啲咩嘢嘅。因為我喺我同好多家長傾偈嘅時候咧，我發覺好多家長咧，佢哋係個個都好愛佢自己小朋友嘅，好關心嘅。不過有陣時用錯方法。就令到咧成件事咧，本嚟係一個好愛、好關心小朋友嘅導向，點知就會變咗，唉，阿媽又鬧我啦，唉，阿媽好煩啊，阿爸又點樣點樣啊，等等，就變咗其實小朋友唔接受啊。咁所以今日咧，我就希望咧教大家咧一啲例子啦，去令到大家咧唔好踩地雷，唔好咁樣做，係啦，記住係唔好咁樣做，OK？好，咁大家睇下咧，自己咧唔小心之下又做咗幾多咧？首先，好，你壓力好大咩？媽咪壓力咪仲大過你？我又要翻工又要做嘢，係啦，你嗰啲算係咩壓力啊？嗱，即係呢啲咧太過直線抽擊啊，又或者去太過直接嘅話咧，未必係一開始嘅時候你就咁樣問咯，反而係輕啲先。點啊？今日你點啊？咦，見到你個人好似個樣繃緊晒嘅，點樣樣啊？係啊，使唔使媽咪同你傾下偈？係啊，攬下你先，係啦，可能開始溫柔啲啊，開放啲嘅態度問下佢咩狀況先。可能佢會同你講我好大壓力啊，咦咁嘅時候你就係話哇你真係覺得好大壓力啊，有冇啲我可以幫到你啊？點樣樣做啊？或者我哋試下一齊傾下可以點樣樣去減少呢個壓力？咁所以你係要令到佢肯同你傾偈先，係啦。避開一啲地雷嘅字眼啦，唔係啊，你錯啦，你點解又係咁噶？我講咗好多次，你唔應該係咁噶啦，係啦，即係呢啲咧，全部都有啲批判性嘅字眼咧，唔好講住，因為你一講咧，佢一係就即刻喊，一係咧就會話 OK，講完，拜拜，閂門，係啦，你又損失咗同佢溝通嘅機會噶啦，因為佢唔想同你講啦，一講你就話我錯嘅。一講就係你有100條嘅理論大道理去答落我嗰度，咁其實佢唔會肯同你講嘢咯，係啦，避免人身攻擊啦，即係好多時就係我都明白嘅，有陣時你好關心好愛佢嘅時候就會比較肉緊嘅，一肉緊嘅時候咧唔多唔少有啲情緒就會出現啦，到時咧就會有一啲咧，你仲係咁樣樣嘅話咧，媽咪唔要你噶啦。係啊，就係咁樣樣咧，即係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啊！即係呢啲都係我都有聽啲家長有講過嘅。係啊，點解你咁蠢噶？我講10次你仲係咁樣樣嘅？係啊，即係唔好呢啲人身攻擊佢啦。係啦，即係如果你又係唔係你真係唔要佢嘅話咧，咁就唔該唔好講呢句說話啦。因為
佢會話你冇口齒喎，又話唔要我嘅，我今日繼續喺度咁樣，係咪？咁所以我哋唔好俾小朋友抽秤翻我哋啊，係咪？同埋避免問太多嘅問題啦，好似考試 interview 咁樣樣咧。你今日放學點啊？放學點啊？喂，媽咪問緊你嘢啊！你今日放學點啊？咁樣樣嗱，咁其實佢都唔應你嘅時候咧，可能你換一啲説話，問嘅問題啦，問嘅問題嘅方式，又或者呢刻可能佢未想同佢太攰啊，可能佢未想同你溝通住啊，唔緊要，你話我而家可能你太攰啫，媽咪知道你攰，我一陣間再同你傾下偈啊，咁樣樣，所以咧有陣時見好就收啦，係啦，見到佢唔騷你嘅話就唔好，跟住唔好掹佢啦。跟住，家長好中意俾正確答案，係啦，我哋留意嘅係，係嘅，我哋希望教好我哋嘅小朋友，梗係俾正確答案佢啦，唔通講個錯嘅答案俾佢咩？係咪？咁但係只不過係未去到正確答案之前，你要聽咗先，係啦，望咗聽咗先，就唔好好快就去教導佢大道理咯。係啦，同埋就係面對小朋友嘅阻力嘅時候咧，就唔需要去堅持咁樣去問咯，反而換個形式問啊，或者講下自己嘢先咯。我今日媽咪遇到呢啲事情啊，我就咁樣咁樣咁樣。好多時當你講自己嘢嘅時候咧，佢都會，咦？聽下你講啲乜先，係啦。跟住之後佢都話，可能我今日翻學都咁樣樣啊，咁樣。咦？跟住就，係啊，你翻學都有遇到咁樣類似嘅事情啊，咁巧嘅，大家都遇到嘅咁樣，即係可能你咪咁樣可以開咗一個話題咯。跟住你嘅問題係同小朋友有冇一個空間去回答咧？好多時咧，有啲家長都同我講就話，我問咗佢嘢啦，誒、但係佢未必答我，又或者佢答完之後咧，好快就唔同我講嘢啦。咁其實當我再追問落去嘅時候咧，原來其實佢係問完佢，你今日返學開唔開心啊？開心，點開心法啊？又或者係好追問，令到佢好唔舒服啊？又或者好快就係話，你今日做咗功課未啊？即刻快去做功課啦，咁樣可能講唔夠幾句就即刻已經就去做功課啦，等等。咁其實佢都冇一個空間去真心地回答你個問題，或者講出佢當中嘅感受，遇到咩事情。所以呢個咧，家長要俾翻個空間佢去答嘅，係啦。咁呢度咧就停一停啦。我問下大家先，大家對於樓上邊頭先我講嗰啲，有冇一啲都係好似你嘅嘢咧？而今日你了解到呢啲就係踩地雷嘅嘢咧，咁你就去諗一諗啊，其實我有冇一個第二個方式去講嘅咧？我希望呢度咧就提一提醒大家啦，係啦，呢啲說話咧一定係踩地雷嘅，一定係佢會回應得你，唔會俾一個好嘅面口你嘅，係啦，所以我哋就唔好去做呢一件事啦，因為咧我哋希望就係咧，我哋同個小朋友一齊成長啦，係啦。所以當然佢去對你大聲或者佢都去唔理你係唔啱嘅。但係首先你今日你有冇講啱嘢，或者有冇問錯問題先，而令到佢好煩厭咧？係啦，我哋重點係陪伴啦，同佢一齊成長啦，而唔係好似警察審犯人咁樣樣咧。其實個感覺係唔良好嘅。所以今日我希望大家咧，真係唔好踩地雷。係啦，地雷爆咗咧，跟住你又要氹翻佢，跟住又用咗好多時間咧，令到一個好 crying baby 啦，見到佢咁喊嘅時候，你又要去氹翻佢，又要安撫佢情緒，搞得嚟可能又搞個幾兩個鐘。咁但係我都明白到，其實今日嘅家長嘅時間係好緊絕噶嘛，嗰個幾兩個鐘走去做下功課啊，或者溫下書唔好，就算唔係溫書嘅，玩下其他遊戲都好啊，係咪？好啦，最後一個點啦，望聞問切啦，切咧就係一個感覺嚟嘅，你同佢嘅互動啦。咁呢度咧，我就俾咗一啲少少嘅例子大家啦。其實有好多嘅，講唔晒嘅，就係俾大家去知道點樣樣去同小朋友互動咯。例如啦，一啲比較細嘅小朋友啦，幼稚園啊、初小啊，佢哋咧通常咧去點樣去表達佢嘅壓力或者佢嘅唔開心或者係感覺咧，因為佢哋個言語上未必係好識得去表達啦，佢哋嘅詞彙又未足夠啦。佢哋嘅理解力又未咁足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就會係可能係哭鬧咯，一定係喊噶啦，鬧人噶啦，掟嘢噶啦，同埋佢會特別去黐住你咯。你去廁所咧，佢都要黐住你去咁樣嘅。同埋你見到佢一個行為倒退咧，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 clue 啦，話俾你聽，佢有啲嘢發生緊嘅。即係例如佢可能夜晚黑會變翻賴尿，係啦，其實戒咗片好多年噶咯喎，係啦，絕對係有能力去廁所噶咯喎，但佢都會夜晚黑有夜尿嘅，係啦，會賴嘅。
咁呢啲咪就係行為倒退咯，大家要留意翻嘅。同埋有一啲遊戲咧，主要都係一啲簡單啲啦，同埋一個感官導向多啲嘅，多啲接觸 touch 嘅，係啦，攬攬啊、錫錫啊、按摩啊呢啲，我相信大家家長都識做噶啦。安全包裹咧就係咧，有陣時我同我啲女玩嘅時候咧，就會係當係好似淘寶咁樣咧，包住晒佢咁樣咧，攞張被包咁樣咧，因為佢哋就覺得好好玩，當自己係一個淘寶嘅包裹咁樣咯。咁又有會小朋友嘅時候就會玩啲模仿遊戲或者角色扮演啦。啊呢個即係好似扮醫生啊、扮病人啊、扮警察嗰啲咧，係啦，你可以咧考下佢哋噶，跟住扮下屋企人啦，一個扮爸爸，一個扮媽咪，睇下佢哋扮啲咩出嚟啊！你咪知道你個小朋友喺佢心目中其實嗰個 image 係點樣樣咯，係咪？嗱，不過大家唔好唔開心啊！如果當佢扮咗一個唔係你想嗰個樣嘅話，又唔好鬧佢咯喎，咁佢以後唔同你玩噶咯喎，係啦。感官嘅觸摸箱啦，即係一個黑色嘅箱或者睇唔到嘅，裡面俾啲嘢佢去摸咧，一個感官上嘅刺激嚟嘅。畫畫啦，畫畫我都做好多嘅。因為透過住畫畫啦，你可以教佢畫屋企人咯，你可以睇得到其實佢點樣去畫啦，每個屋企人之間嘅距離感啦，大大細細啦，喺幅畫嗰度咧，其實都睇到一啲好多反映咗小朋友個內心深處，佢覺得佢成家人係點樣樣嘅，咁樣所以都要了解多啲小朋友咯，同埋就係同佢祈禱啦，同埋感恩啦，都可以係令到佢同佢可以有一個交流嘅，係啦。高小以上啦，嗱呢個咧好多家長都會覺得，哇咁大個啦，佢除咗打機之外咧，即係已經係唔玩任何嘢噶啦。其實我想話唔係嘅，係啦，大個嘅都可以玩 board game 嘅。我入中學嘅時候咧，我就係同啲學生去玩 board game 嘅，其實佢哋玩得好開心噶。你見到頭先我嗰個沙嗰個 case 咧，都係一個15歲嘅男仔去砌啦，好似啲小玩具，好似好低能咁樣樣啦。但係其實佢係玩得好開心嘅，所以咧唔好以為佢大個咗就唔中意玩咯。因為其實嗰個沙盤咧，其實大人都可以玩嘅。我有邀請啲媽媽玩嘅，跟住玩完之後佢都覺得，哦，原來我自己係咁樣樣㗎，即係都有好多反思點喺裏面嘅。咁講翻高小啦，高小嘅小朋友啦，咁佢哋係獨立性啦，佢哋好着重朋輩嘅關係啦，所以啲遊戲咧就唔可以再頭先嗰啲咧，好似咁低 B 咁樣啦。佢要尊重佢嘅，因為佢話事嘅，同埋裡面當中有討論同埋創意係更加好嘅。咁如果佢今日肯同你做角色扮演嘅話咧，咁梗係好啦。你咪等佢睇下扮咩咯，係啦。我啲女咧就比較中意扮翻工嘅，我唔知點解，係啦，翻工咯。但係佢翻工咧做嘢就係去做自己功課咯，咁我覺得冇所謂嘅，都係一個背景嚟嘅啫。你喺翻工嗰度嚟做功課，定係學校裏面做功課，咁佢咪扮演咯，係啊，我覺得都幾好玩嘅有陣時。係啊，壓力球啦，傳遞啦，即係好似揸住個波咁樣樣，係啦，傳到你度嘅時候，你就講個壓力點咯。咁你會知道其實哦，原來我個小朋友佢覺得呢一樣嘢係壓力嚟嘅喎，咁樣樣，你咪清楚佢多啲咯。係啊，未來學校嘅拼貼啊，即係例如一啲係我試過啦，即係攞啲雜誌翻嚟咁樣樣啦，嗌佢裡面可能揾啲圖畫啊。如果今日你係間學校嘅校長，你會設計一間咩學校啊咁樣，咁佢就砌咁樣樣。即係可以係打機24小時嘅咁樣樣，係冇功課嘅呢間學校，咁你會知道其實都真係可能其實佢都幾唔中意啲功課啊，咁你咪探討多啲，去幫你透過住遊戲去製造多啲嘅 topics 可以同佢傾咯，係咪？睇電視啊，或者打機啊，咁都係其實係唔一定係唔好嘅，係啦，都係嗰句。佢有自制能力嘅話，其實係可以嘅，即係當係一個輕鬆下咁樣，其實都可以嘅。不過就係、亦都係可以有陣時打機都可以同埋家長一齊打機都得噶嘛，都係一個 teamwork 嚟噶嘛。同埋就係最好有啲身體嘅接觸啦，咁未必真係攬攬錫錫啦，佢已經咁大個噶啦嘛。你拍拍佢嘅膊頭啊，可能擊下掌啊，其實呢啲都係可以即係繼續有呢一個嘅有少少嘅身體接觸咯。係啦，都係祈禱同埋感恩啦，係啦。其實都係希望令到小朋友覺得好安全啦，願意分享咧佢嘅開學嘅或者喺學校裏面遇到一啲咩狀況啦。因為我哋唔喺佢身邊啊嘛，我哋唔知。
咁所以其實都係好靠小朋友佢肯幾肯去同我哋分享嘅。而今日我希望在座嘅所有嘅家長或者照顧者啦，唔係嗌你要去今日做一個醫生，係啦，唔係真係做咗中醫師咁樣望聞問切啦。其實真係只不過係希望你可以增加去觀察多啲你嘅小朋友，係希望成個家庭裡面係做到一個你可以做得到小朋友一個嘅安全港咯。佢只要覺得感覺到好安全、被愛、接納嘅話，佢自然就會肯同你分享更加多噶啦。咁所以咧，最後啦，點樣知道我哋嘅小朋友嘅情緒，同埋點樣可以知道佢係健康咧？就係第一步嘅望聞問切，你知道咗先啦，係啦。之後當你知道有問題嘅時候，你先可以知道點樣樣去處理咯。但起碼你要知道先咯，OK？係啦。咁最後啦，其實所有嘢都係關於一個你同佢之間嘅關係嚟嘅，係啦。你有關係嘅話，佢咩都會同你講。係啦，就算幾唔開心、幾大嘅壓力，唔緊要，翻到去有爹哋媽咪喺度 support 住我、支持住我嘅話，其實 OK 嘅，可以 handle 得到嘅。咁點樣樣可以增加呢一個親子嘅連結咧？首先咧，你聽小朋友10分鐘講嘢，好過你捉住佢同佢管教60分鐘。因為咧，大家時間好有限，我哋要即係精準啲去做啱事情啦。你聽佢10分鐘，聽佢呻晒啲嘢出嚟啦，你會知道哦，原來佢咁樣咧，原來咁樣諗。聽完之後，媽咪明白嘅，係啦，媽咪都有個意見嘅，你想唔想聽下咁樣樣？好過你捉住佢，喂，你過嚟，其實你頭先咁樣樣就唔啱，唔啱，唔啱啦。你咁樣做咧，就呢個唔成熟嘅表現啦。你咁樣樣咧，講過好多次嘅咧，仍然唔記得嘅，你個腦有冇記住啲嘢㗎？咁樣咁就唔需要噶啦，呢啲係啦，所以你聽咗先啦。係啦，時間多與少唔緊要嘅，最緊要係個質量咯。同埋好多時家長都會係 focus 咗喺嗰個應該唔應該，就唔係就唔會理佢開心唔開心咯。係嘅，佢係應該要做功課嘅，佢係應該要去爭取好成績嘅。但係如果佢當中遇到有一啲事情令到佢好唔開心嘅話，其實佢已經諗唔到啦。我就係唔想做，唔想做咯。係呢樣嘢應該做嘅，但係我唔開心，我咪唔做咯。所以千祈唔好忽略咗佢嘅感受咯。關心咗佢嘅感受，先至再教佢應該同埋唔應該嘅事情會更加好咯。同埋咧就係咧，而家開學其實都係個零月2個月都未夠，咁其實我哋都要 keep 住佢有一個玩嘅時間啦。希望透過住長期啦，玩嘅時間唔需要好多，但係就 keep 住玩都係啦，work hard 同埋 play hard 咯。咁你同佢嘅感情就會好咯。同埋簡單行動啦，望聞問切啦，真係唔好講咁多嘢，望咗聽咗先，係啦，同埋問一啲唔好踩地雷嘅字眼啦，令到佢覺得安全，佢自然就會分享俾你聽噶啦。同埋我都建議家長咧都要自己觀察自己嘅情緒啦，係啦，因為今日照顧一個小朋友真係唔容易嘅，所以你自己好多時都可能有啲情緒會唔知不經，即係自己都唔覺之下 pass 咗俾佢嘅，咁所以大家都要照顧好自己嘅情緒咯。咁當然啦，有啲人就話，哎呀，頭先你講嘅所有嘢都需要一啲時間去運用一下啦，留意下點樣自己去傾偈等等啦。咁其實都係一個長年累月要去慢慢去建立嘅一個同佢親子嘅連結嘅關係咧，唔係三言兩語就即刻可以做得到嘅。反而咧呢一個就係一個最快嘅方法咯，最快最有效可以令到家庭和睦嘅咧，就係大家咧食下啲營養素，令到大家嘅情緒穩定，唔好嗌咁多交，唔好發咁多火，咁自然咧成個家庭就會去和睦好多噶啦。咁呢度都有一啲建議啦，咁亦都係希望家長，如果你都覺得可以試下呢啲嘅，用一個最有效最快嘅方法搞掂咗先，當前一刻，今日聽日就即刻可以開始到噶啦。跟住之後，你個情緒穩定咗嘅時候，自然你就會記得我頭先講嘅望聞問切啦，就可以慢慢喺屋企去試啦。咁最後啦，多謝大家參加完今日呢一個嘅創業學堂啦。呢個就係我嘅 Facebook page 啦。咁有興趣嘅家長們咧、朋友仔咧都可以 scan 我呢個 QR code 嘅。咁今日多謝大家參加啦，希望覺得大家有用啦。下次有機會咧就再喺呢個平台上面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多謝大家，拜拜。